誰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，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名字你記住了，對或錯就不必記住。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讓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，拿出生死不怕輸，任誰亦可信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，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誰能代我算真假？誰來定性好與差？無人像我日夜也可以橫跨。我諗住你馬住阿烈哥，我就去揾班叔父，唔使等其他人有機會同我哋爭坐館個位啫。我諗下，你係咪想我叫你跛哥哥？唔知係好消息定係壞消息？啱啱收到懲教署嘅通知，2個鐘頭之前，義豐坐館莫一烈已經係收押所俾人用毛巾勒死咗。無論呢單嘢係義豐入邊嘅人所做，亦係出邊敵對堂口所做，總之嚟緊義豐入邊一定會亂晒大陸，同我咪頻頻開會。所以由而家開始，我哋要24小時監察住佢哋嘅行動，同埋隨時同總部匯報。嗰頭，你而家即刻打機出發。Yes, madam。一個黑社會大佬死咗，一個 CIB 職員係咁喺度喊。如果俾人見到，你估人哋點諗啊？如果我係你嘅話，最好唔好咁樣。如果唔係，後果自負。我 check 過晒啦，呢幾日所有新界同市區嘅堂口同辦事處都有狗仔隊24小時監視住。而家出面都有班狗喺度。預咗㗎啦，義豐死咗個錯官咁大件事喎，佢哋仲唔放晒啲狗出嚟收風？使乜理佢啊？阿烈響收押所俾人懟冧咗，死嘅時間光脫脫，堂堂義豐嘅坐館咁死法，咩尊嚴都冇晒。阿烈死得咁慘，我哋成個義豐啊冇晒面啊！呢次咁近排邊個最唔妥烈哥？嗱，我啊收到風，阿烈哥咧背後有差佬啊幫佢做嘢，會唔會係因為烈哥俾人拉咗，有人驚暴露身份，所以殺人滅口啊？嗱，話晒咧，我以前係呢範嘅，呢條線就等我去踩。咁除咗仇家之外，好大可能都因為利益嘅。而家烈哥就走咗，最大得益嘅就係下一任嘅新坐館。阿烈曾經同我講過，好想阿豪頂佢個位，佢仲要求我揾啲叔父撐阿豪。呢件嘢係人都知㗎。咁即係話，可能係有人唔抵得 Michael 選到錯館，暗中懟冧阿烈，咁啊可以重新執位，爭做錯館。水叔，你咁樣講即係懷疑我啫。唔係針對你，我哋義豐次次選錯館都係咁㗎啦，我哋見慣不怪。你估呢單嘢可以3兩日查得出咩？乜嘢都唔好理，首先將阿烈風光大葬。烈哥喺江湖上有名有姓，個朵咁響。今次喪禮一定唔可以馬虎。我哋仲要趁機同其他字頭晒下馬，話俾佢哋聽，就算我哋冇咗個坐館，都一樣咁團結。冇錯啦，一定要做得好好睇睇，風風光光，
同我烈哥，同我烈二峰，出翻啖氣，攞翻個彩，啱唔啱？接咗我啦！好在我冚住晒阿烈吩咐你叔父唔好投你票嘅消息，如果唔係，全世界都知道係你搞嘢。如果唔係莫一烈改變主意，我都唔會咁早對冧你。好明顯 ，Michael 想拖埋你落水啫。咪即管放馬過嚟咯，賊喊捉賊。我思而莫一烈嘅死啊，其實係同佢有關嘅。你哋兩個幫我放啲風出嚟，話啦揈好唔妥烈哥撐我做錯管，就算執唔到食呢隻死貓，我都要佢有排飯。莫一烈咁撐佢，佢冇必要咁做啊！蘇星拍計緊嗰盤數啊，唔係咁易俾你同我睇得穿。總之而家可以名正言順集中火力去查個黑警。啊！你呢招純粹推舟，簡直冇得頂啊！得，講真啊，係咪你做㗎？你殺你好重喎！我夠可以話你啦，占叔，睇下你笑口噬噬咁，你少女藏刀啊！你冇搞錯啊！講實力，我未有攞起威脅到你。老實講啊，坦克，我哋就算邊個做坐館都好啦，都冇話趕盡殺絕㗎嘛。如果俾佢哋兩個試下一個上一位啊，我條都冇定企啊，死梗㗎！諗真啲啊！莫一烈幾時出殯啊？3日後啦，到時二峰就會加爺仔啦，咩都出晒嚟㗎啦。咁 OK 啊，我會通知許 Sir 同董 Sir 㗎。丁敏聽日離開香港咯喎。係咩？雖然莫一烈死咗，但律政司都會履行承諾，俾個新嘅身份佢喺外地生活。咁對佢嚟講係最好安排啊！你好似應承咗會見佢最後一面咁咯。好頭好尾，我會完成埋我嘅任務嘅，唔會留低手尾。幫我同佢登記證。唔該。等拉揈啊！佢唔會嚟㗎。不過佢有樣嘢要我交俾你。唔使打啦，佢唔會聽㗎。丁小姐啊，過咗去嘅嘢你就當發財夢啦，有更加美好嘅事物等住你㗎。祝你重獲新生。Thank you。拜拜。拜拜。你又話唔嚟嘅？我嚟係想見下你嘅。口甜舌滑，唔怪之得丁敏俾你氹到無怨無悔啦。明明係你撇人，佢仲一啲都唔嬲你喎。你冇我簽名送卡俾人，咁咪做多咗咯。我見佢咁可憐啊，先幫你做翻啲嘢咋。都唔似我風格咁婆媽。知啦，你係冧女專家，師傅都話過啦。喺呢方面啊，你比佢處理得更加出色。我唔係咩冧女專家，至少冧唔到你啦。對住你啊，我點做都死，點做都唔啱。總之係投晒行啦。我話時話，師傅知道晒我呢啲嘢。你啲嘢乜都擺晒塊面度，想唔知嘅難啦。所以我咪同師傅講，申請唔做你嘅 handle 啦。你決定咗啦？經過今次，我覺得自己未夠經驗同埋專業，事關重大，我唔想因為挑戰自己影響大局。今次係丁敏，下次可能你嘅性命啊！所以我覺得咁樣決定對你對我都係有好處嘅。咁我哋以後咪冇機會再見。等你完成任務，我哋咪可以大大方方咁拍拖咯。可唔可以俾我依家望下你？你又話自己好灑脫，咁婆媽，唔似你風格喎。我知你望緊我，但我唔可以望你。
阿 Jody 有同你講過，唔再做呢個 handler 啦。佢講咗。一時之間要揾個適當人選係咪咁容易？所以呢個位暫時由我頂上。我希望你喺我手上邊，唔好變成另一個鄧國斌。公 Sir， 你係咪對我冇信心？我對自己冇乜信心啫。跟我 UC 下咗要麻煩。咁你放心喎，我都係啲 handler 嘅天煞孤星嚟嘅喎。總之兜兜轉轉，我哋應該最頭啦。咁睇下今次邊個黑邊個咯。係咧。咁啊 Madam Jo 點啊？除咗唔做啲 handler 之外，其他工作照舊。呢次阿 Jody 處理呢件事成熟咗好多，肯放手，唔勉強自己，好專業。不過做啲 laughing 嘅 handler 真係唔容易嘅。咁我都係做翻卧底應該做嘅嘢啫。公 Sir 你都做過卧底，你應該明白㗎。嗱，講翻我哋嘅部署啊。上頭咧將會有一次高姿態嘅拘捕行動，到時我會通知你同埋立青，等你有個心理準備。Yes sir。啊係。義豐嗰邊準備喺某一列出殯之後會選新坐館，我有個諗法。你想出嚟選埋一份？龔 Sir 即係龔 Sir。呢位坐館嘅候選人為咗爭票，好可能會做好多非法嘅事，所以亦都係機會俾我哋逐個拉翻嚟。冇錯，呢個就係我終極任務。好彩你嘅終極任務唔係做義豐嘅坐館啫。呢啲咁嘅三殺位，坐嗰個死嗰個，我差佬嚟㗎。等班古惑仔自己慢慢受啦。嗱，講係講啊，上頭俾好多壓力我哋，要我哋盡快有收成。如果唔係，隨時斬纜，要我哋終止卧底行動。我真係唔係好明，我哋咁辛苦揾條命去搏，點解佢哋連自己人都唔撐啫？你唔使明㗎啦，總之做好你哋嘅本分，其他嘢等我幫你撐。爆靈哥、球哥，姚大狀。唔使咁見外啦，叫阿嫂啦。阿嫂。阿蓮，安心上路啦！阿嫂，烈哥係我最尊重嘅人，長髮事等我做。你件袍我幫你拎出嚟啊！其實你使鬼幫冇嘢嚟做法事咩？我要話幫佢做嘅咩？我不嬲都唔信呢啲嘢，我淨係信我自己。呢場地獄係幫我自己破。警察做嘢，你話邊？邊？我有組織罪案及三合會調查科高級督察汪子敬。我而家懷疑你哋從事黑社會活動及非法集會，全部加入翻協助調查，叫佢停！停嘅蘇正華！我係姚可可大律師，我哋只係喺度做緊祭祀儀式，並唔係你所講嘅黑社會活動。請你哋離開。有邊個唔知道佢哋係黑社會？佢哋每一個喺警署花咗成尺頭，你唔好同我喺度講廢話。
汪 Sir， 烈哥俾人謀殺，你唔去查，我哋而家喺度拜祭佢，幫佢做法事，你嚟拉人封艇？你係警察點做嘢㗎？警察點樣做嘢唔關你事，唔關我事。呢度一個二個，一係就係烈哥嘅兄弟，一係就佢嘅契仔。話俾阿 Sir 聽，邊個係衣食父母？烈哥。邊個係你最尊重嘅人？烈哥。邊個係你契爺？邊個係你大佬？烈哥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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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烈想玩嘢啊？陪你玩，全部同我逼晒翻。而家同你落口供，我要投訴你哋。有啲咩唔滿意啊？講。1:12你帶我入嚟坐，而家係5:16，我足足坐咗4個鐘頭。你哋咁樣對待一個被扣留人士，我絕對有權投訴你哋。大律師啊，咁你又知唔知我哋拉咗幾多人翻嚟啊？連埋其他行動總數一共係163個，個個都係有輪有國嘅黑社會排住隊等緊我哋處理嘅。原來維持治安、公平公正嘅執法人員就係咁樣做嘢㗎嘛？原來高高在上嘅大律師咪又係群埋班黑社會，原來都係咁樣做嘢嘅。我可以告你誹謗㗎。如果你哋冇證據嘅話，唔該即刻放咗我。阿姚大律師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由於今次案情比較複雜，我哋仲需要一啲時間去處理下證據嘅。而家就要屈就你休息下先啦。叫媽媽啦。媽媽，快樂。可可而家讀緊幼稚園，佢而家好乖，讀書仲好叻添。可，第日大個，千祈唔好學媽媽咁，要踎監咁折墮，要俾心機讀書，做個有用嘅人。
冇，會有啲咩啫？水輝，唔使，我想一個人靜下。地圖，你揾我咩事啊？你有冇義豐嗰邊嘅料？你揾義豐啲料嚟做咩啊？我有啲嘢想查下。關於莫一烈嘅死啊，你想揾個兇手出嚟替佢報仇？鐵圖，你契爺已經死咗㗎啦，就算你報到仇，佢都唔會翻生㗎。你聽我講，不如你趁呢個機會諗下自己嘅去路。如果你選擇離開警隊嘅話，我相信你仲可以重新做人。我唔會諗死嘅嘢。係契爺供書教學養大我條命係契爺㗎，佢死咗，我都要還翻俾佢。如果你去報仇嘅話，我肯定你後悔。條命係你自己，你自己諗清楚。我問多你一次，你幫定唔幫？如果你真係去報仇嘅話，我寧願去舉報你，然之後我自己自首。鐵兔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好中意做警察，但好可惜。我做咗一啲對警隊唔住嘅事，我已經冇得翻轉頭。嗰兩日我就會辭職。我希望你可以同我一樣咁做。你既然唔幫我自己諗辦法。你企度，你醒未啊？你講幾多唔明啊？如果你肯收手嘅話，你仲大把前途，大把希望。講嚟講去，有冇驚我連累你？我唔想你死咋，傻仔！我已經決定咗，冇人阻到我。鐵兔，喂，到你啊！唉，今晚唔知等幾耐。唉，諗咁多做乜嘢啫？OK， 如果大家準備好嘅，就隨時出發。等我噴埋蚊怕水先啊！喂，你噴完記住留翻俾我哋啊！我知道大家辛苦㗎啦，通宵咗幾晚，仲要喺山邊餵蚊，但係冇計。呢個老闆咁中意綁架人，佢出策，我哋一定要擺狗。唉，其實我哋做狗嘅都慣咗等㗎啦，係阿蒙呢啲新人可能唔慣啫。OK， 各位啦，一陣間咧留意多啲細節，例如偷車、買架撐，因為呢個老闆咧好有機會又想食大茶飯。唉，唔使我留意啦，有九頭 Sir 你喺度萬無一失。叫你做就做啦，衰仔。Yes sir。發哥啊，一陣間咧幫我蒙噴兩下。嗯，好啊。唔使啦，我都唔惹蚊嘅。哎呀 ，sorry 阿蒙，你想噴都冇啦，即係有一蚊噴完啦，最需要你啦。唉，望就望今晚最後一晚，唔使噴多支。既然係最後一次，咁我做到最好啊！最後一次，邊有咁易啊？哇！你講咩啊？你講咩啊？下啫。你仲想繼續講啊？嚇！盡我意啊！茶粥冇咁痕㗎，唔該。不如你上車食啊？唔使啦，我就係食完咯。我唔上車㗎，你上車慢慢食啦。食飽。放心啦，以後你唔使俾我㗎啦。
九頭 call 連羅威拿，啱啱避開咗架車。我同阿蒙而家喺垃圾站，出面咩環境？架車停咗喺你哋出面，未知咩料，暫時留喺原位，有消息再通知你。小心！蒙我。我唔明啊！我真係覺得我自己冇自作多情，冇一廂情願。你明明係中意我嘅，點解你要避開我啫？對唔住，係我做錯咗。如果我處理得好啲嘅話，就唔會hurt到你。唔通你有老婆，所以唔可以同我喺埋一齊？洛威拿 call 9頭，原來架車係對情侶喺度依泣，佢哋而家走咗啦，你哋可以出返嚟。收到。我哋返出去，冇咩事嘅。哇！你搞咩啊？都睇到路㗎啦。警務人員同黑社會來往，俾人見到啊！唔好話我賴嘢啦，你個花口都花眼啊！有幾花啊？你個朵好響啊？你又知我個朵唔響？唔好話你孤陋寡聞。係我孤陋寡聞。嚟，飲支酒，慢慢講。你揾我出嚟做咩啫？你係兵，我係賊，我哋冇嘢好傾喎。我想你做我條針，你俾二豐啲料喎，我俾翻私人費你。你想攞啲咩料啊？我收料好貴喎。我知道蘇星柏嘅行蹤，包括佢每日慣常出入嘅地方。佢不嬲都有人跟開㗎啦。你另外揾我掛料做咩啫？你都做我 CIB 㗎，你都知道好多嘢我哋唔需要同市人交代㗎。T2，今日好似有啲唔同喎。你由警察變做古惑仔，你仲唔同？點啊？做定唔做？做，有錢賺梗係賺啦！一場同學仔線人費，鬆手啲啊！哎，衰仔啊！你都幾有米嘅喎，神沙都唔少喎。總之錢咧，我就唔會俾少你嘅。嗱，我遲啲再揾你。總之，下次見你嘅時候，我有跛腳嘅 schedule。九頭 Sir， 今晚船廠見。T2，你究竟想點樣啊？契爺同我講過，Biko 樓去合作，但係隨時出蠱惑。如果契爺有乜事嘅話，一定係 Biko 做。我要 Biko 血債血償。你契爺已經死咗㗎啦，報到仇咁咪點啊？嚇！你契爺會翻生啊？只要你肯放低呢個包袱，重新做人唔好咩？嚇！你已經係想咁樣啦？你以為契爺走咗一挑光晒，冇人知你啲衰嘢啊嘛？你知道我啲衰嘢，我一樣知道你啲衰嘢，你都唔會好過。我要你幫手殺 Biko，如果你唔幫，你上次喺骨灰龕中槍放走我同契爺啲嘢，就你之前受賄賣情嗰啲衰嘢，我全部爆晒出嚟。咁做對你有咩好處啊？點解你要逼我同你行埋同一條路啊？冇契爺就冇我，契爺死咗，我都冇必要做差人啦。我冇嘢驚，我唔驚坐監，我唔驚死。但係個Biko唔死，我死，我都攬埋你一齊死。吓！原來佢哋兩個都係黑警，好彩有個1毫子偷聽器啫。都幾有米嘅喎。神沙都唔少喎。
蒙，你冇嘢嘛？你千祈唔好做傻事啊！你咁緊張我，你仲話對我冇嘢？佢唔係對你冇嘢，佢身有屎啫，自己黑就好啦。佢唔想整黑埋你啊！你究竟知啲咩啊？你有啲咩唔可以俾人知啊？我警告你，你係古惑仔嚟嘅，你唔好搞阿蒙。冇錯，我係古惑仔，你係黑警啊！我係真小人，你係偽君子啊！點解啊？點解會咁啊？你放心，我淨係同阿蒙講啫。我覺得佢有權知道，至於報唔報警拉你嘅，我由得阿蒙決定。立青同我講，你唔單止收黑錢買情報，仲放走莫一蓮，係咪全部都係真？冇錯，佢講嘅嘢全部都係真。對唔住，呃咗你咁耐。本來我打算辭職就算，但係睇怕而家都唔使。你應該將成件事嘅真相話俾龔 Sir 知。你拒絕我，係因為你覺得自己係一個衰人，係咪啊？你係一個好警察，我係黑警，你唔應該中意我。你同我講過，人就好似斑馬咁，有黑有白，身上邊嘅黑色洗唔甩，但係依然會有白色㗎。阿蒙啊，我同你唔同，你可以翻轉頭，我唔可以。我並唔係你想象中咁好嘅咋。你唔想學我，代表你已經知錯。人做錯嘢唔緊要啊，最緊要肯翻轉頭，肯認錯，一定會有第二次機會㗎。點解你唔肯俾機會自己？俾機會我哋啊！你真係應承幫我？乜我有得揀咩？你知係最好啦。快啲講，你想我點做啊？想我跟 Biko 嘅行蹤，我大概掌握到。問題係佢長期有條僆跟住，你想我引開佢身邊啲僆，然之後你對付佢，搞掂 Biko 之後，我需要一個車手。你仲想我做埋車手啊？我諗你應該最清楚點解冇俾狗仔咬住嘅狗頭。OK， 只此一次，下不為例。放心，幫契報仇之後，我都唔會留喺香港。到時咯，冇人威脅你，你咪可以真正重新開始咯。我都希望你可以重新開始。各位，阿列尾七都過埋啦，我哋二豐不能夠話群龍無首嘅。一於下個月初一選錯館。今日我哋二豐都揸飛人啊，坐晒響度。至於邊個有興趣選嘅，唔該你哋表態嚇，我哋得個清楚先。我選烈哥咁睇我唔會令佢失望。咩啊？你選腳趾啊？烈哥喺度做，有人撐你啫。依家烈哥行咗啊，你憑咩選錯館啊？你夠稱咩？我本身唔夠稱㗎，不過成噸可樂加埋一定重稱過你啦，係嘛？你有貨源咩？可能之前條水做得好啩，有個歐洲貨主主動同我聯絡，隨時可以合作。好啊！阿烈走咗之後，我淨係頭痕緊啲貨源問題。你條水咪即係我條水，啲歐洲佬揾你傾唔揾我傾，堅定流啊！咁可能你英文唔夠好啩。總之而家貨源係我嘅，唔係你。唔好嘥時間啦！仲有冇人出嚟選？啊？如果冇嘅就自動當選。我都選。阿 Cole 啊有貨源啦，Laughing你又有咩料啊？佢有貨源，我 Laughing 一樣都有。歐洲佬揾過你咩？唔係歐洲佬，我英文唔好啊嘛。係阿烈哥之前合作開嗰菲律賓嗰條水嚟嘅。實不相瞞啦。阿烈哥死之前呢，曾經係召見過我，佢仲介紹咗卡洛伊俾我識，我有佢嘅聯絡方法。撈毒呢飯呢，最緊要講個信字，做生就不如做熟嚇。堅定流啊，係咪堅定流？睇下邊個攞到靚貨咪知咯。Laughing、阿 Cole，仲有邊個選？唉，諗下，烈哥係私底下叫我出嚟選。烈哥，我對你唔住。
我應承你出嚟選。家陣拍戲咩坦克，使唔使咁誇啊？你冇得把口啊！做唔做到嘢咧，就睇業績嘅。邊個有實力，阿富爺你班叔父輩又有票嘅，一定識揀㗎。埋牙自然見真章啊，兄弟！既然咁多人要選嘅，老規矩，高票者當選。總之大家係爭取時間嚇，做好啲業績俾啲叔父睇下，邊個做坐館咯喎？下個月初1就得個清楚啦。不如打返場啦，唔使驚喎，我讓你一隻腳唔喐。嗯，好啊。死仔啊！你話唔出腳係嘛？你夠講過話唔同我爭坐館個位啦。嗰陣時莫一力仲健在啊，999攬炒咩？班歐洲佬揾你就係貪你啲英文好，咁喺學校揾啲教英文嘅 Miss 阿 Sir 合作咪得咯，使鬼揾你咩？咁菲律賓嗰邊唔通係貪你菲律賓馬好啊？定係你生得有啲似賓仔啊？可能佢睇中我同啲菲傭關係好咧。乜丁敏有啲菲律賓籍嘅咩？話時話佢都有少少異國風情㗎。切，靠女人有幾叻啫？你咁話你冇靠過女人咩？我為咗上位，我冇底線嘅。咁我都係。啊！你估我哋爭餐死嘅坦克會唔會冷手執個熱煎堆啊？咁如果佢揾人劈我哋，到時咪一齊橫屍街頭咯。咁啊，你街頭我街尾，到時大家都唔使爭咯。以為揸住歐洲貨源呢隻咁強勁嘅牌，坐館呢個位一定坐定粒六。點知中途殺出去程咬金，莫一烈真係死唔斷氣，冤魂不仇。你估莫一烈真係會介紹卡洛伊俾人嘅拉炳識？就算拉炳識，都係佢條女丁敏幫佢拉入嘅啫。不過拉炳真係好嘢，膽生毛，歐二嫂佢都夠膽死。哥哥，你估你可唔可以練贏拉炳？咁就要睇下佢菲律賓條水係堅定流。第一回合暫時打和，但係我行得出嚟選嘅就預咗要贏。下個月初1，我會諗計砌低佢。睇貓啊 ，Michael 同爆燈已經入咗桑拿房。咁你幫我準備調走爆燈，我準備好晒，一切就原你計劃進行。哥哥。都已經咁熱啦，仲加水啊！做人唔可以太舒服嘅，一舒服咧個腦轉數慢。我就係中意呢隻 feel， 出一身汗，個腦都醒啲。哥哥，睇嚟我真係要好好向你學習，操啲自己先得。哥哥爆燈哥，網頁公司啲保安打電話嚟話警鐘響咗，我哋快啲返公司睇下。哥哥。我同你哋翻公司睇下咩事，冇事即刻翻嚟，小心啲。掃星拍。係我攞走你啲子彈，你出賣我？你以為要挾我就會幫你契爺報仇？我受軟唔受硬。
任我，可背叛我再指罵。看留下高貴，沒有底線，自然沒有吧。名字你記住了，對或錯就不必記住。來讓我每步也走得自如，前面有一片空白，讓我作主，填下最自我的，拿出新